再繼續咧，我哋今日星期日啦，第二部分嘅伴你出發，我係鄭偉泰啊嘛。今日咧我就去咗Lily 佢哋工作嘅地方，就喺旺角某大廈某地方啦。咁啊，大家打電話問下，電話號碼31889089。今日打嚟嘅朋友咧，咁啊，希望你能夠為你嘅頭髮行出第一步，即係檢測下，我覺得都係一件為自己負責任嘅事情嚟㗎。因為今日打嚟嘅朋友咧，有10位珍貴名額，將會得到一次免費嘅頭皮檢測，同埋你哋都會得到咧一次免費健康頭髮嘅療程送俾你試做嘅。咁我哋而家坐喺我旁邊嘅咧，就當然啦，有發再生嘅負責人之一阿 Lily 啦。咁我旁邊咧就係今日啱啱上嚟做療程，就俾我做咗第一個部分蒸緊嘅頭嗰陣咧，捉咗入嚟呢間房間就同我傾下偈，希望同大家即係做呢個節目。咁啊，劉先生呢，其實嗰個頭髮嘅問題呢，困擾咗都10幾年㗎啦。咁啊，好簡單講啦，20零歲嗰陣就個頭成日痕，咪拗啦咁，越拗就越痕。咁啊，早幾年前呢，就發覺就甩得好嚴重，就真係面對唔得。咁啊，聽到呢個節目啦，又去有一個即係展覽嘅場地，撞到 Lily 佢哋啦。咁啊，真係要正式咁去面對。咁啊，做咗10次療程度，咁而家有好大嘅改善。阿劉生，我想問下，咁即係20零歲真係頭啊成日痕啦，我哋唔好講得頭髮住啦，成日痕。你回憶下有冇啲有趣嘅事啊，或者係即係對自己個社交啊、生活上面唔方便嘅小事情，可以同我分享一下咧？咁初痕嘅時候咧，咁我好少話當眾咁拗咁，咁通常喺洗手間啊，咁有咁樣拗下。咁到後尾真係發覺啲頭髮甩下多啲，甩下多啲，就係有影響咯。即係肯定會影響自信咯。咁個人嘅心情都會有影響。你需唔需要做呢個前線嘅工作？即係每日工作要面對啲唔同嘅人，要唔要㗎？要對外嘅。係啦，咁即係男人嘅話，自信心冇所謂。但係其實講，即係我代表個男人講，頭髮都好重要嘅，即係嗰樣嘢對你當時個工作，即係尤其是啱啱一開始甩咧，就真係夜晚都瞓唔着㗎。講下嗰段時間嘅心情啦。會係差嘅，同埋你始終即係要面對人咧。咁如果真係到一個地步，如果啲頭髮真係冇乜嘅話咧，即係人哋會即係話即係如果講話係揾邊個咧？哦，就揾冇頭髮嗰個。咁所以真係啱變咗係一個問題。即係我以前肥仔嚟噶嘛，有咩揾肥嗰個啦，咁即係已經係標籤咗我哋。係。同埋或者你都相同意啦，即係頭髮比較少，係望落去蒼老啦，同埋好似冇乜神氣咁樣講。係啊，會即係影響個自信好嚴重。咁嗱，你身邊嘅太太啦，咁太太都關心你啦。咁我訪問過好多嘉賓咧，其實有幾樣生活嘅細節咧，大家都有共同。第一就係梳頭嗰陣啦，咁咧頭髮越少咧，就越用心機去搞嘅。其實應該多頭髮先用心機整靚佢，但係我發覺好多嘉賓咧，就開啲頭髮越少咧，就越整得高啲嘅，又搞好耐啊，又怕大風啦，怕落完雨啦。咁你可唔可以有呢啲事情可以同我分享下咧？梳頭就會係照鏡望清楚，點解越整越少嘅頭髮，就變咗就即係始終係唔開心嘅。咁所以一定要解決咯。太太咧，太太會唔會都平常生活？但係其實我知太太一定好關心你嘅。太太對於你嘅頭髮嗰方面有冇啲特別譬如煲多啲補品俾你食啊，咩何首烏啊、黑芝麻啊，最俾係生髮，即係類似咁樣嘅嘢俾你進補啊？咁就冇，不過佢即係初期佢見我嘅頭髮真係越整越少咧，佢都會問我啦即係會係關心咯咁就不過佢知道每次問我咧，其實我嗰陣時心情已經即刻唔係咁開心，所以佢都會避免。嗱，我想問多樣嘢。嗱，其實你而家講咗所有男人嘅心聲嘅，都請你同我哋講，我都係嘅。身邊啲人一話我哋嗰啲死穴咧，就硬係真係唔中意。其實嗰陣佢話老公啊，頭髮又少咗啦，點解㗎咁樣？你其實當時你係會點樣對佢啊？我唔出聲，即係一太太睇到我面色好似唔係好妥，咁佢都唔講啦。所以我自己就會花心諗下咯，即係一定要去解決。嗱，我呢度都勸同所有其他而家聽生意朋友講，如果一個男人冇頭髮咧，其實係有辦法將佢頭髮係有翻嘅，所以千祈唔好咧。就我知大家講笑啫，冇頭髮一個，其實雖然你哋只係講笑，但係對於即係我哋
呢度或者我啦，將來都可能冇頭髮㗎。其實對於我哋嚟講，我哋個生命其實好弱小嘅，就希望大家即係唔好標籤我哋。嗱，問翻呢嚟先啦，即係有冇得預防咧？其實而家香港生活上邊，即係其實真係好多男士係咁，好多男士都即係逃避佢哋個問題。有冇得即係預防啊？減少嗰個甩頭髮嘅情況啊，同埋有冇啲最黃金？當然啦，越早揾你哋越好啦。咁但係劉生即係好彩，事隔10幾年，而家個進度都好快。可唔可以講下佢情況，或者講下其他即係比較普遍嘅情況係點？預防咧就即係平時注意清潔啦，就係最緊要咧就係咧，如果你發現咧你甩頭髮，或者油脂過多，即係好似阿劉生嘅頭係不斷咁行嘅，或者咧即係你覺得頭髮薄咗啊，或者你見到髮尾咧開晒叉嘅，其實嗰啲都係一個警號嚟嘅。即係佢嗰陣時候咧，你係預防嘅話咧，就好容易防噶啦。咁啊，如果去到你頭髮真係唔見咗啦，你就去重新嚟過嘅話咧，就真係需要時間去處理。呢個唔係預防噶啦，呢個係要處理嘅問題噶啦。其實髮膚係自己嘅，咁啊你自己唔係即係關心自己嘅話，咁啊旁人只可以即係好似佢話齋太太講。其實我聽我都好尷尬，因為如果如果係我嘅情況話，我都會好唔開心。但係唔開心即係只要兩個字，無奈咁樣點嘅咧？即係就係行出第一步，你要去解決呢個問題，處理呢個問題。你唔處理呢個問題嘅話，咁啊你唯有一路咁樣無奈落去咯。咁啊其實好多人其實每個人都好清楚自己嘅髮膚嘅，譬如話咧你摸到頭髮髮質唔見咗即係唔同咗，或者你嘅頭髮薄咗，或者頭痕。其實都應該開始注意下嘅，應該係要開始咧，即係護理下自己頭髮嘅。即係一旦去到話要即係大問題發生嘅話咧，就即係自己嗰個心情啊、自信啊，係已經經過好多個磨練㗎啦，不斷咁樣打造出嚟㗎啦。咁啊，直至到自己爆晒棚啦，喺嗰一刻咧，即係再行出嚟嘅話咧，可能就即係需要時間同埋金錢嚟做呢樣嘢啦。咁啊，有好多時嘅客咧就。即係我係做呢行做咁多年咧，有啲客咧就我話佢問題好嚴重咧，佢就好唔開心。係會你唔使咁樣話我嘅，你唔使咁樣蝦 sell 我嘅。其實即係我多數我都笑笑口，即係望一望佢就即係如果你想整嘅話，你就揾我啦，係嘛？咁啊呢樣嘢我哋係從嚟發作，所以係唔會係蝦 sell 人啦，或者係乜嘢，只不過會話俾你聽呢個問題係咁嘅樣。處唔處理咧，係睇下你自己過唔過到你自己心裏邊障礙嗰一關嘅啫。冇錯，男人大丈夫，頭髮嘅問題就去面對佢咧，幾咁容易咧，真係。不過問翻阿劉生先，就喺劉生猛聽嘅 Lily 講，起個額頭唔係啊，真係頭髮真係硬咗好多。嗱，相片咧，我作為證人啦，就真係改善咗好多啦。髮質嗱，我就冇摸過你頭髮啦，髮質上面有冇改善到咧？係有嘅。點樣改善咧？之前係點嘅？你啲髮質你摸落去嗰陣，即係弱咯即係好幼啊咁樣。但係而家做咗呢10次之後咧，係真係硬咗，同埋係比較粗翻咯。好快長，感覺到係有生命力啊！咁啊嗱，我哋嘅電話咧就係31889089。嗱，我哋節目將會完結啦，咁啊大家咧可以集中咧禮拜一到禮拜日咧任何時間打以下呢個電話278227872998咁咧，我哋希望都能夠即係有一個好嘅方法咧，介紹俾大家。咁啊，今日咧頭先打電話嚟嘅朋友咧，我哋係將會抽出10位珍貴名額，你都會得到呢一次免費嘅詳盡頭皮檢測，同埋一次免費嘅健康頭髮療程送俾你試做嘅。咁啊，做咗咁多集，今集呢係第79集，下一集第80集。咁啊，未到80集之前呢，總結翻過往嘅70幾集呢，其實喺我面前出現過嗰啲70幾個朋友咧，無論佢哋嘅頭髮啦、佢哋嘅年紀啊、唔同嘅職業、唔同嘅狀況咧，其實都會面對甩頭髮嘅情況。呢一樣嘢真係喺你估唔到嘅情況之下，其實係會發生嘅。亦都好多朋友咧兜咗好大個圈，揾唔到啱嘅方法；亦都朋友咧逃避自己嘅問題。不過佢哋喺我面前呢，都有人曾經打過呢個電話號碼31889089，行出咗佢哋一步咁啊！
見到佢哋都改善呢，我都覺得好開心。希望呢80集呢能夠聽到，或者係你嘅聲音都未定，咁啊請你打嚟。我哋下禮拜同一時間咁啊再同大家見面，大家亦都可以上呢個網站重溫翻過往嘅精彩內容嘅 www.hereagain.com.hk。唔該晒 Lily， 唔該晒劉生，拜拜。伴你出發，由化再生帶俾關注健康嘅你。